生，講邊度唔舒服啊？醫生，我最近腸胃好似唔係咁舒服啊。哦，都市人生活壓力大，好正常嘅。呢啲腸胃病好常見嘅。點樣唔舒服法咧？我就好似食金菇屙金菇，食肥油就屙肥油，食粉絲屙粉絲，總之食乜就屙乜出嚟咯。醫生，我想問我點樣可以回翻正常啊？咁你唯有食屎。食屎？醫生，你講食屎啊？係。食屎啊！喂，你又喺度扮醫生，我捉翻佢翻去啦，準時俾藥佢食㗎。喂，你食屎啊！你一定要食屎啊！你食屎就會屙屎啊！嗱，知唔知道？我尋日先食完啫嘛，一定會屙翻出嚟㗎！你記住啊，要食屎啊！喂，醫生，講邊度唔舒服啊？醫生，我最近腸胃好似唔係咁舒服啊！我想問我點樣可以回翻正常啊？咁你唯有食屎。食屎？醫生，你講食屎啊？係。食屎啊！喂，你又喺度扮醫生，我捉翻佢翻去啦，準時俾藥佢食㗎。喂，你食屎啊！哦，都市人生活壓力大，好正常嘅。呢啲腸胃病好常見嘅。點樣唔舒服法咧？我就好似食金菇屙金菇，食肥油就屙肥油，食粉絲屙粉絲，總之食乜就屙乜出嚟咯。醫生。